小夜燈 Read and Hub， 香港夫妻臨瞓同你傾下偈。Hello， 大家好，歡迎收聽新一集嘅小夜燈 Read and Hub， 我係 Rebecca， 我係 Hugo。咁話說咧，最近我哋即係英國呢邊啦，同埋香港咧都有一套電影上畫喎。都幾成為咗一個熱潮啊！係就係《尋秦記》。冇錯，《尋秦記》。《尋秦記》佢本身咧係即係我熟悉啦，其實係電視劇啦。係你講電視劇先啦。係電視劇嘅版本嚟嘅，咁就係check 翻先記得係01年啊，2001年。咁當年仲係一個小學生。係。咁你都小學生仲係一個小學生。係咁咧，其實都即係記得一啲嘅片段啦，但係又冇記得好 details 咁樣。咁所以今次即係電影版事隔年啦，重新上畫，就好似係一個續篇係嘛叫做。係啊。咁就大家都掀起翻呢個熱潮啦。咁可能有啲人就會即係包括我自己在內，就上網睇翻嗰個電視劇版本啦。咁TVB 好似USA 嗰邊嗰個 channel 就有 upload 一個成個劇集都 up 晒上去嘅。咁你見到啲 comment section 咧都喺度講話，即係而家翻嚟睇啦，係啊，翻嚟溫書嘅舉手咁樣。咁啊，好多人喺全球各地都應該係同步做呢個行為啊。同埋我諗，因為即係比較難得就係佢原班人馬啊嘛，即係嗰啲角色佢唔係話重新揾其他人嚟演咁樣，咁可能就冇乜回憶啦。咁而家真係基本上係拍俾啲即係有睇過電視劇嘅人，為回憶去睇咧就多過吸引新客嘅我諗。係啊，同埋仲要即係佢拍好似係5年前定唔知咩拍㗎，咁所以當然即係智叔仲喺度啦，咁所以就連一啲即係而家今時今日已經過身嘅演員咧，都可以重現翻喺大熒幕上面，咁所以可能又會再吸引到多啲人去睇啦咁樣。拍咗5年，所以佢哋話20年回歸，嗰日拍嗰陣係20年，冇錯，咁只不過而家先而家先上映，咁所以咧即係呢邊嘅朋友啊都有講話，即係我哋錄製呢一集嘅今日咧就係即係英國上映嘅首日啦，咁都有啲朋友已經即刻買咗飛，即刻去睇啦。冇錯，即刻就會去睇啦。咁但係咧，你同我講咧，我先知原來《尋秦記》係本身小説嚟嘅。冇錯，係小説嚟嘅。其實我基本上咧就即係雖然小學嘅時候咧都會睇下電視劇啦，但係《尋秦記》咧我冇睇過嘅，所以咧我就冇呢一個回憶啦。咁但係我有睇過小説咁。咁小説咧其實佢就係黃易嘅小説嚟嘅。咁黃易咧佢主打咧雖然都係寫武俠小説啦，但係同金庸、古龍唔同咧，佢就比較多科幻嘅元素啦，或者咧佢亦都有少少即係成人嘅元素咧放喺裏面。你話係重甜㗎嘛？其實本身都算係嘅，因為小説其實都有2個版本嘅。一個舊版咧就係即係比較多即係描述呢一個佢同男女之事嘅，即係項少龍嘅啲色情嘅。男我唔知。龍陽君冇描述嘅。我唔知有冇描述啦，但係佢係有呢啲嘅情節喺裏面嘅咁樣。咁呢個即係相傳就係話佢唔夠金庸同埋古龍鬥㗎啦，寫武俠小説，咁所以咧就要即係別出奇謀咁樣啦。咁除咗即係佢寫一啲成人嘅元素之外咧，更加多嘅咧就係佢寫科幻啦，例如穿越時空。咁呢個咧喺即係武俠同埋呢一個科幻結合咧，喺嗰陣時咧都係好少見，都係叫做呢個穿越小説嘅鼻祖級嘅一個作家嚟嘅。因為本小説係因為94年啊，即係如果我見到呢個可能係新版啦，因為連載應該再早少少嘅咁樣。咁所以都係好神奇啦！即係當年即係咁多年前，即係唔係好多年前嘅，即係我哋出世啱啱1歲2歲嘅時候，係啦，咁已經有呢個將武俠小説再結合埋科幻元素咁樣嘅一個作品啦。咁你頭先講話即係佢唔夠呢個金庸，古龍啊嗰啲。古龍係有啲咩作品啊？絕代雙驕啊嗰啲。都係冇睇過嘅，我淨係有睇金庸係。咁因為咧，即係我喺度睇翻電視劇啦。咁其實你都有叫我睇翻原著小説嘅。咁但係的而且確啦，我覺得即係我唔知係先入為主定係點啦。即係我係覺得對比起金庸嘅小説咧，咁即係要我的起心肝去睇一篇長篇小説咧，都唔係咁容易嘅。咁但係金庸嗰啲咧，即係你有陣時戚起條筋想睇一睇咧，係的而且確有嗰種放唔低本書嘅感覺嘅，即係一睇咧會睇到頭暈都係咁睇落去。咁但係暫時黃易呢本《尋秦記》咧，我都未有呢個感覺嘅。不如講我講下啦，其實黃易呢套小説咧，我幾中意嘅。
因為咧，即係佢同金庸咧，多人金庸嘅小説我都好中意啦咁樣。但係其實佢哋有一個幾大嘅唔同嘅，即係有幾個啦。第一個咧就係時代嘅唔同，因為咧黃易嘅第一本小説咧係寫呢個荊楚爭雄記，就係寫即係戰國時期楚國嘅應該都係，或者係講緊即係楚漢相爭啊嗰段時間嘅咁啊。咁然後咧即係尋秦記亦都係即係春秋戰國時期啦。咁呢個係我最中意嘅時期啦。咁啊亦都係我自己研究相關嘅嘢啦。而金庸咧，除咗乙女劍係喺即係春秋戰國嘅之外咧，其實全部都係大概係宋代以後為主要嘅，所以時代有啲唔一樣啦。咁另外一樣咧就係即係黃易嘅寫呢啲嘅即係小説咧，好多權謀政治鬥爭嘅東西喺裏面，而且亦都比較寫實嘅，唔係個個都係英雄氣概啊、正人君子啊咁樣，咁就變比較多咧就係睇佢哋點樣鬥智鬥力。咁呢個其實都我覺得係越後期越好睇嘅，因為佢就係由一啲小嘅鬥爭，可能係家族鬥爭，一路去到國家嘅，甚至乎咧去到就話點樣有一統天下咁樣，就要探討呢個問題。咁其實聽落應該係話唔應該用一個所謂武俠小説嚟睇咯，我覺得。因為即係雖然我睇得個廿幾頁啦，暫時。但係即係中間打交嘅情節咧，其實即係如果將佢放入去武俠小説呢個 category 去比咧，係同金庸完全冇得比，係因為金庸嘅嗰啲招式嘅對決啊，武功嘅描寫係啦，嗰啲實在係太精彩啦。即係雖然完全唔識武功唔識功夫都好啦，你嗰個幻想空間好大，同埋即係好似打機咁樣，啲人啲唔同嘅招唔同嘅技咁樣咧，就好似好有畫面。咁但係你睇黃易，即係雖然我唔係睇咗好多啦，即係頭睇咗10幾20頁。係啊，頭嗰部分嘅打交咧，都係點講好咧？好冇乜嗰種感覺啊。其實好正常嘅，因為即係武俠小説咧，其實佢係由即係所謂仙俠。去到同埋寫實嘅武俠咧，係兩個派系嚟嘅，可以咁講。金庸咧其實算幾叻㗎啦，佢係攞得幾中間嘅，即係以前咧可能一啲武俠小説咧，佢哋會寫到係神仙啊、煉丹啊，跟住咧就升仙好多個等級咁樣。而家嗰啲流行嘅即係玄幻小説咧，其實都係用呢個套路嘅。咁而金庸咧已經盡量將啲嘢咧相對科學化少少，雖然都有內功啊、合理啲啦、氣功啊係冇錯，但係去到越古代就越犀利，好似可以隔空取物咁樣。但係即係尋秦記啦，或者可能係有其他即係比較寫實派嘅武俠小説咧，其實佢哋就會想即係寫翻係武功啊，係真係現實當中係有嘅。例如項少龍，其實佢係特種部隊啦，跟住咧就係有啲咩跆拳道啊、空手道啊、擒拿術啊，即係咁樣嘅模式咯。因為你頭先咁樣一講咧，我就即刻覺得，咦，其實我個 mindset 應該轉一轉，我唔應該將佢睇成一個武俠小説，我可能應該純粹係將佢睇成個小説。佢入邊有打交嘅元素，亦都有一啲智謀嘅元素，係而佢係一個穿越，甚至乎我應該將佢定為一個穿越小説，係摸定佢係一個武俠小説。咁樣嘅話，可能我會覺得會個 standard 唔同咗，對我嚟講，即係可能我個武俠小説嘅 standard 係攞咗金庸嚟做啦，咁所以同金庸比咧，就覺得即係嗰啲打交嘅嗰啲。所以嗰陣時個編輯都講得啱嘅，你同金庸鬥武俠小説唔夠鬥㗎啦。係啊，咁所以其實個編輯講得唔啱嘅嗰位就係在於你根本就唔係寫緊武俠小説啦，應該同佢講。係，其實係佢嗰啲，即係我就睇電視劇啦，呢個位就加翻少少電視劇嘅一啲角度去講啦。因為我睇電視劇咧，點解呢套嘢會即係都幾受歡迎啊？當年其實幾受歡迎啊，雖然你冇睇啦。因為佢好似唔知咩台慶劇40集好長咁噶嘛。係40集冇錯，跟住而佢入邊咧都有好多嘅經典位，今日可能都變咗做 meme 啊。即係例如林峰就係做呢個秦始皇啦嚇。咁係啊，咁就有一個 meme 圖就係一個寡人笑嘟咗咁樣啦，咁就成日攞出嚟用嘅。咁或者我哋平時中意睇嘅 YouTube channel 小説劇咁樣，咁都會成日用翻《尋秦記》嘅天明最高拎，係即係用《尋秦記》嘅電視劇作為個點啊，有一啲嘅inside joke 或者唔係 inside 嘅，可能覺得大家都聽得明嘅笑話，都係源自呢套劇。咁所以其實呢套劇咧當年係受歡迎嘅。咁嗱我今時今日睇翻咧，即係你睇啲片段咧，又覺得好似有少少無厘頭。但係你睇翻成套劇咧，又覺得幾有趣，就係因為穿越呢個元素，令到一套古裝片，平時大家好似講嘢都要文縐縐啊。好似好
即係好 feel 到係古裝，咁但係入邊咧就有個古天樂呢個角色，即係項少龍呢個角色啦。咁就喺入邊咧係咁用啲現代嘅用語，係啦，跟住即係可能對住個所謂古人啦，就喺度講啊 thank you 咁樣，即係嗰個陳豪嗰個同朕 check 下嗰句喺佢嗰套劇就係一個筆啦，一個錯誤啦。係咁，但係喺呢一套《尋秦記》咧就係合理嘅。如果係古天樂講出嚟嘅話，即係有好多笑點啦。我諗呢個都係即係電視劇同小説嗰個處理方法好唔一樣。因為即係小説其實佢相對處理得冇乜描寫呢啲嚴肅啲咯。佢就即係佢唔係想喺嗰度搞搞笑笑啊嘛。佢係想喺嗰度生存、掙扎求存。咁係一個戰國好殘酷嘅環境。呢個都係我中意睇嘅嘢啦。即係比較hard mode 啲嘅，dark 啲嘅咁樣。咁然後咧就所以佢可能用到一啲現代嘅元素嘅時候咧，係講緊佢點樣用啲科技啊，佢整閃光彈啊，整啲裝甲啊咁樣，即係佢係講呢啲嘅。但係即係電視劇當然就係要合家歡啦，咁所以佢就好多即係講英文啊、搞笑嘅嘢啊，就放。但我覺得好合理喎呢樣嘢。係啊係係。即係你叫我唔係講話我啦，你都好啦，即係你已經係最中意嗰個時代，亦都係有研究。一定有唔同嘅係。係啦，即係就算你翻到去，因為我哋冇人知啊嘛，究竟嗰陣啲人係講緊咩話嘅咧？佢哋講嘢定係點樣講嘅？其實呢啲我哋係唔會知噶嘛。咁到你真係翻到去嘅時候，你可唔可以一時之間就轉咗嗰個 tone，可以學到佢哋講嘢就融入到咧？其實係冇乜可能。絕對冇可能啦呢樣嘢。即係我舉一個例子喺小説裏面咧，就係即係李斯啦，咁啊係一個即係秦國有名嘅丞相啦咁樣。咁啊項少龍見到佢嘅時候咧，咁佢仲係一個即係有啲兜踎嘅一個即係才士啦咁樣。咁啊項少龍同佢講嘅時候咧，點解你即係李斯就問佢點解你咁想識我咧咁樣？咁樣佢就話呢個可能係緣分啦咁啊，但緣分係佛教嘅用語嚟嘅，所以嗰陣時係未傳入嘅，東漢先入嚟嘅。咁所以咧佢就要解釋咁緣分其實乜乜乜。咁當然啦，即係喺小説裏面咧，其實即係你作為寫文字嘅時候，你一定會多少用到啲成語啊，用到啲乜嘢。佢唔係次次都真係可以點得出呢個係戰國時候用過㗎啦咁樣。但係有啲有趣嘅位咧，佢就會呢啲 concept 係嗰陣時候嘅人冇嘅，咁就佢都會製造呢啲有趣嘅位嘅。我只不過佢嗰啲有趣位可能嚴肅少少，係啦，就即係緣分呢啲 term 要解釋，就好似俾古人就會覺得哇，你係一個好前瞻嘅人喎，你嘅思想好特別喎，就未必係講thank you 啊搞笑啊咁樣。即係就講古人用手食飯，跟住古天樂飾演嘅項少龍咧就要自己削個刀叉出嚟食飯咁樣，即係就唔係呢啲位。就唔係呢啲啦。咁因為你頭先講到嗰啲緣分呢啲 concept，佢即係可能嗰個時代係未出現咧，跟住你又提到成語啦，因為我睇電視劇嘅時候都有呢個疑問，我都有問你啦，就係即係。嗰個電視劇嘅處理咧就好有趣。我一睇嘅時候，即係特別係第一集一睇嘅時候咧，即係穿越咗過去嘅時候，咁佢點樣營造嗰個差異？就係喺現代嘅時候，咁大家就好似我哋日常生活當中咁講嘢啦，完全冇分別啦。咁都唔係完全冇分別㗎。我哋睇翻電視劇已經覺得佢哋講嘢同我哋今日講嘢好似已經有啲唔同啦。有少少靚嘅係的，而且確係有少少時代感啊已經。唔好咁，我哋冇時代感咩講咩啊？好後生我哋就。咁但係咧，即係電視劇嘅呈現咧，就會一翻到去古代啦，所謂跟住即刻就即係點樣去營造嗰個時代嘅差異？就係喺古代嘅人咧講嘢就好似讀緊書面語咁啊！所謂係啊，即係你是何人？這是什麼？係咁樣，咁我就覺得好搞笑，即係你聽到係非常之唔自然。跟住我就喺度諗緊。即係以我微薄嘅中文知識啦，即係就算佢哋嗰陣時真係當然唔係用緊今日嘅口語去對話啦，咁但係佢哋用嘅嗰啲嘅語法其實都唔係，絕對唔係咁啦。係啊，即係你是何人呢啲唔會係嗰個朝代出現嘅句子嚟嘅。咁但係喺電視劇度咧，佢就用咁嘅方法，就係古人咧就係讀書面語嘅，係跟住項少龍唯一一個咧就係喺度講緊現代嘅口語啦，廣東話口語，係呢個呈現都幾有趣，我覺得。我覺得咧，我即係行過咧，聽到你哋睇呢個電視劇嘅時候咧，都覺得有少少突兀嘅，即係覺得好似有啲毛管戙啊，少少咁樣，好好笑，都幾好笑嘅。但係其實呢個係所有穿越小説啦，或者異世界小説啦，無論小説或者動畫都好啦，其實佢哋都面對同樣嘅問題嘅，就係即係你點樣溝通咧？咁喺小説嘅處理裏面咧，佢咧就係即係
通過反覆嘅身體語言嘅溝通啦，咁樣手勢啊咁樣，慢慢就理解咗。啊，經過幾個月咧，咁啊佢就明白多咗啦，咁樣咁就去學識嘅。咁諗電視劇咧就冇辦法用呢個方法去做啦。但係我自己覺得咧，雖然係有少少突兀，但係其實係幾聰明嘅做法嚟嘅。係。因為咧，其實如果你話即係其他地方去拍嘅話咧，我覺得未必做到呢一個效果。就係香港呢個地方咧，我哋有即係廣東話口語啦，有我哋學寫嘅書面語，我哋都可以讀出嚟，亦都有學識一啲文言文，亦都可以讀啲文言文，亦都可以讀啲文言文。所以變咗你唔需要轉語言，你淨係用廣東話呢個語言咧，你都 feel 到就係佢係古代人。冇文化嘅古代人，有文化嘅古代人，即係佢讀書面語啊，定係講文言文嘅咧咁啊？定係佢係現代人就係講口語嘅咧咁啊？呢個處理我覺得處理得幾好嘅其實。呢個我就覺得係喺電視劇入邊呈現到嘅嘢咯，即係小説就未必有。咁而家我就會即係將兩樣嘢 mix 埋一齊，即係可能我就會去到電視劇有啲位咧，我就會可能用翻小説嘅即係問翻你，喂，小説係咪咁寫嘅？即係我覺得呢個位唔合理喎，小説係咪咁？跟住你就會認為因為小説冇嘅。跟住睇小説嘅時候咧，我就可能會有啲位想像唔到咧，我就會依賴翻電視劇嘅畫面去幫我去想像。係咁都幾好啊！呢個即係好似可能哈利波特嗰啲都係，即係好多即係改編嘅作品都係有個人樣有個畫面之後咧，就即係去聯想會好好多。咁但係除咗即係講呢個穿越咧，即係我覺得穿越嘅創作啦，其實好考就係個作者點樣去想像嗰個年代嘅環境嘅世界啦。咁呢個我估你有好多諗法啦。咁所以我搶喺你講之前，我講先。好，你講。因為咧，我覺得睇翻電視劇咧，第一集嘅時候仲係喺現代啦，跟住嗰陣覺得都幾有趣，因為咧其實嗰個想像係唔單止係想像古代，而係想像埋一啲好新嘅科技。哦，係啊，呢個都有趣。因為佢就係要講話即係電視劇嘅呈現咧，咁其實嗰個就應該係即係李氏，因為佢係李小超好似叫做係嘛？好似係類似啦，唔記得。係總之就係香港有錢嘅人就係姓李噶嘛，係咪？咁咧就係佢去搞一部時光機咁樣去穿越古代、穿越時空咁樣啦。咁呢個咁先進嘅科技啦，即係今時今日我哋仲未可以穿越時空噶嘛。咁所以明顯地咧就係即係嗰陣時嘅人，即係講緊可能係千禧年代嘅人。仲係講緊電腦大爆炸，跟住嗰個時代嘅人咧，去想像呢一個咁異想天開嘅科技，咁要做到嘅時候咧，咁嗰啲儀器生咩樣啊？諸如此類，咁嗰啲想像其實都好有趣嘅，即係其實你好明顯睇到當年 TVB 咧就應該係抄呢個 X-Men 啦，X-Men 啦，或者係即係 Back to the Future 回到未來啊，係啦，即係嗰啲時光機嘅設計啊，又或者係去到嗰個實驗室嘅嗰啲路咧，即係嗰個突然間搭個 lift 落去好底層，跟住開門之後就係即係就咁行出嚟會跌落去死嘅，咁就要咩瞳孔識別啊，咁樣先可以開到條橋。即係呢啲位其實都好有趣啦。咁但係我覺得最得意嘅嗰個位咧，就係即係入邊有就係智叔飾演嘅嗰個角色咧，就係嗰個博士啦。咁佢就要阿項少龍接受一啲訓練啊，咁樣嘅時候咧，咁其中一個訓練嘅環節咧，就係俾一副眼鏡佢戴啊，跟住就係一啲好先進嘅眼鏡啦。咁但係呢樣嘢咧，20年之後嘅今日咧，就係有 VR 眼鏡啦。係啊，係咁，我哋屋企就有啦，已經。咁都幾有趣嘅想像就係，有一啲嘢其實我哋已經20年之後已經去中咗㗎嘛。即係01年嘅時候想像一啲新科技未來嘅嘢嘅時候，咁20年之後我睇翻，其實已經係兌現咗。好多都有啦，瞳孔識別又有，跟住 VR 眼鏡都有咁樣。不過嗰個 X 博士嘅嗰條路就應該未有嘅。唔知㗎，可能我哋太窮未見識過。可能喺美軍嗰度軍事科技。NASA 咁可能係咁樣都未定㗎嘛，係。即係佢嗰個 VR 眼鏡可能就係佢用嚟嗱，你而家咧就好似彷彿你而家已經去咗古代啦，咁你就會見到呢啲嘢啦。咁你點樣做咧？咁呢樣嘢其實我哋今時今日就做到咯。係啊，冇錯。即係我諗呢個就係即係電視劇啦，或者畫面呈現上面咧，就需要好多呢啲設計，咁等大家啲觀眾就會覺得好吸引啦，咁啊。因為小説咧係好簡略咁就過咗呢一段。係1秒爆咗添，仲要。1秒爆咗，佢根本上就冇諗過可以翻去現代嘅，其實即係話明俾你聽，佢就喺古代㗎啦，咁啊。咁呢個同喺電視劇或者電影嘅處理就好唔一樣，就係即係俾佢希望你好似可以翻去，同埋即係加咗好多嗰啲現代同古代嘅呼應啊，啲人樣一樣啊，咁啊令佢哋有啲聯想啊咁樣。咁呢個咧都係即係幾有趣嘅兩人之間。咁我頭先咧有講起就係話，我應該有好多嘢講啊嘛，就係佢有一啲嘅點樣想像古代人諗嘢。
我覺得呢個咧係小説咧處理得幾好嘅嘢。例如其實佢有做咗好多考證喺裏面嘅，我睇得出佢係好俾心機嘅。其實因為即係黃易佢背景咧，其實佢就係中大藝術系啦，佢亦都喺即係藝術即係中大藝術館嗰邊咧，就係做到一個高位做到副館長咁樣，跟住先至開始寫作嘅。所以其實佢有好多即係接觸文物啊，跟住咧亦都有即係好多考證啦咁樣。所以例如佢開始去到啲鄉村嗰度，即係見到啲女子就佢哋就係要買一啲女子翻嚟咧，就係成條村係共妻嘅，共妻嘅制度啦。又或者咧係即係佢點樣 fit 翻落去就啲歷史人物其實佢哋點諗嘢嘅咧？例如其中一個就係我哋可能都聽過嘅歷史事件，就係三家分晉。咁啊，究竟三家分咗晉之後，啲人係點睇嘅咧？其實佢哋喺個小説裏面咧，就有一個叫做三晉合一嘅即係大計劃咁樣。咁就原來有啲人可能佢係想合翻為一嘅喎，有啲人咧可能就係想大家分開就各自為政啦。咁呢一啲嘅政治想像咧，其實係即係可能喺嗰陣時代真係有，但係其實歷史上面又冇記載。咁我覺得佢能夠想像呢啲嘢咧，其實都係做咗好多功夫。同埋都好合理啊！即係你如果一個地方突然間分咗家咁樣先算，咁其實總會有人想合翻埋一齊。係可能係有人想合翻埋一齊。呢個想像係絕對係合理嘅一個想像，只不過係可能冇點講冇 support。真係有人諗過呢樣嘢，但係其實佢想像以前嘅人有呢個諗法咧，其實又係合理嘅。都係合理嘅，不過咧又有另一個可以切入嘅角度去諗下咧，就係即係項少龍咧，佢喺即係最初點解會去古代嘅時候揀去呢一個嘅即係先秦咧咁樣，就係因為秦始皇咁啊統一中國咁樣，即係有一個咁樣嘅思想。咁所以咧佢當中咧其實都一路放咗好多呢一種所謂大一統嘅思想喺裏面嘅。即係覺得項少龍就我哋而家呢個世界咧咁混亂咧只要有統一咗嘅中國之後咧就好多啦咁樣。過咗幾千年之後咧，咁我哋就可以有一個文明嘅社會啦咁樣。咁所以咧當然咧佢都有講過就係即使有啲嘢咧，即使過咗2000年之後咧，都係唔會改善嘅，都係咁差嘅咁樣。但係即係我會覺得黃易其實佢嗰個時代更加係啦，即係呢種大一統嘅史觀咧，其實佢亦都即係放咗喺戰國人嘅嗰個思考裏面。因為即係戰國時候咧，其實或者周代咧講嘅係分封制度，所以將啲嘢分出去咧係好合理嘅。但係其實將兩個國家合併咧係好少見嘅。所以就係例如我將我啲遺產或者將我啲土地咧分俾我兩個仔，我啲仔又再分俾佢嘅後代咁樣。所以究竟三晉有冇諗住合一咧？或者佢哋就算合一係聯盟啊，抑或佢哋真係想變翻一個國家咧？我覺得呢一個係其實佢對於即係統一六國呢樣嘢咧嘅一個投射嚟。即係你意思係其實黃易可能唔止係統一六國咯，可能係嗰個大一統嘅觀念，嗰個大中華膠係一定有嘅呢個嘅觀念滲咗入去。冇錯冇錯。因為喺小説入邊，項少龍呢個人咧係冇特別寫係邊個國嘅人嘅。係咁，但係佢既然係一個軍人啦，咁斷估就唔係香港人啦。係啦。咁除非你就係佢完全係架空嘅，係啦，完全唔關現實世界，即係現實政治嘅劃分，咁就都冇乜可能，因為先秦其實仍然存在，因為喺佢個世界觀入邊。咁除非以前係叫先秦都係一路有嘅，只不過49年之後呢個行到最後咧就去咗民國啦，咁樣仲係。係啦，咁除非係咁啦，但係斷估唔係啦。或者清朝咧就萬世長存啦。因為電視劇就唔同嘅，電視劇項少龍咧係香港人，係香港人啦，佢亦都唔係一個士兵啦，佢係呢個警隊入邊嘅 G4啦，即係個馬德鐘以前G4呢個咩保護要人組係咪？係。我想講咩保護證人組，唔係證人係要人，係啦。咁所以就即係從而去解釋點解項少龍會有勇有謀咁樣啦嚇。因為咧，我覺得喺電視劇我睇翻嘅時候咧，我都有一個疑問，就係究竟即係20年之後嘅呢個版本，項少龍仲會唔會講呢啲説話咧？我覺得難啲啦。因為咧即係喺電視劇入邊咧，雖然都有嗰啲我哋好唔中意嘅講法啦，就係我哋中國人啊食開呢啲咩咁係有呢啲嘢嘅。咁但係咧，同一時間項少龍係不斷咁強調我係香港人，我家鄉係香港，係啦，香港特區啊，諸如此類。咁佢唔係講話咁如果呢個係嬴政，佢死咗，咁咪冇秦朝，咁咪真係冇之後嗰啲唔知咩朝，咁咪真係冇晒宋元明清，咁你香港特區都冇埋噶咯喎。佢唔係你中國，佢係講香港特區有冇？係咁，所以咧喺20年前嘅電視劇版本咧，其實係好強調香港呢一個嘅
地方呢一個身份認同，係即係項少龍係佢唔係為咗諗我係有啲乜嘢大一統，或者大一統呢樣嘢係好嘅，而係諗我點樣可以令到個歷史按翻原本歷史，即係呢個穿越劇成日見嘅嘢啦，就係你改變咗歷史嘅話，你就會影響到今時今日嘅自己。咁但係如果歷史已經改變咗喎，今時今日嘅自己又會存在咧，呢啲就係穿越劇會出現嘅情節啦。咁但係 anyway 佢一路諗嘅嘢咧，佢都純粹係想令到個歷史跟翻住佢認識嘅歷史去發展，然之後令到守護嗰個時間線，令到自己唔好死咗，跟住佢可以翻去香港，咁呢個就係佢要嘅嘢啦。嗰啲咩大一統完全唔係佢諗嘅嘢咯。係，因為我諗即係小説或者係電視劇嗰段時間咧，應該平行時空呢個概念都未係好普及嘅，所以就大家好多處理呢啲嘅即係循環嘅悖論嘅時候咧，都仍然係上去跟翻嗰個時間啦咁樣。其實小説都有類似嘅，佢都係話佢嘗試，佢冇嘗試嘅，佢真係話即係究竟會唔會改變到歷史咧？其實都唔會改變嘅，歷史都係會跟翻佢嗰個即係因為歷史就係發生咗嘅事啊嘛，係啊，咁所以就如果你冇平行時空嘅話咧，咁你就即係必須即係可能用另一種方式嘅轉咗個人，但係咧都係歷史嘅記載咧都係不變嘅咁樣。即係我自己最近咧翻睇翻小説嘅時候咧，即係就有嗰種不適感啊，係嗰種即係大一統思想咧，即係之前係冇乜問題嘅，覺得即係年少無知啦咁樣。咁但係而家就會覺得其實佢所思考嘅即係所謂中國一統啊，或者係一統咗咧就安定啲啦咁樣。究竟係咪真係咁嘅咧？即係戰國人其實係咪咁諗嘅咧？咁樣咁呢個咧就牽涉到我之前做過嘅一個研究或者睇過一啲書咧。其實即係講武力一統呢樣嘢咧，我哋而家就因為有一個後設嘅諗法啊嘛，就係話秦國統一咗喎，咁所以大概前後嗰段時間啲人應該都係想統一㗎啦咁樣。其實唔係喎，其實未必係喎。其實係即係去到歷史文獻上面咧去講咧，其實喺李斯佢即係輔助秦王嘅時間咧，其實佢都仲係講緊就係點樣懷柔嘅方法去即係令到即係呢啲國家歸順，或者係講緊孫子咧去見秦王嘅時候咧，亦都係講緊點樣以德服人，就唔係講緊滅咗個國家，然後咧就將佢吞併成為一個即係大一統嘅國家。所以呢一種嘅諗法好可能係即係去到好後期，可能係一種即係咁啱得咁巧。滅咗一兩個國家之後，唔可以喎，咁不如做埋佢啦咁樣，即係可能係咁樣發展嘅歷史都唔定。咁呢個係我覺得當然我哋唔可以怪責王奕啦，因為佢嗰個時代佢咁樣想像，我覺得都合理嘅。亦都講緊最前瞻嘅研究，未必會放喺小説裏面。但係即係呢個係我覺得幾深刻第二次睇嘅反思咯。咁又幾得意，因為即係我當年讀中史嘅時候啦，我其實冇乜點諗過戰國啲人係想統一嘅。係，即係我特別記得一樣嘢就係嗰陣 A.F. 嘅中史老師就同我哋講，即係講春秋同戰國其中一個好大分別就係春秋嘅時候咧，大家可能係即係爭做霸主係啦。咁到戰國嘅時候咧，就特別係戰國末期咧，就開始唔係咁樣啦，而係真係要滅咗人哋嘅國啊，又或者要係統一啊，要去侵吞人哋嘅國家。係咁呢個係一個分別嚟，我覺得。咁所以我覺得唔係嗰陣發展到時勢，大家想統一，而係純粹係去到某一個位，可能 let's say 係秦國開始，我唔知係咪秦國開始，即係秦國開始就係，我唔再淨係甘心於稱霸西面啦，咁我就要吞埋你個國家，兼併埋你個國家，令到你個國家都變成咗我嘅國土，即係呢一種侵佔嘅思想先至開始 develop 出嚟。所以我又即係我會覺得，你話當年係咪年年打仗？其實都不至於係年年打仗啫。同埋我哋而家睇就係好似一定係戰國七雄咁樣睇，咁但係其實春秋戰國一路戰國七雄最後嘅階段啫。咁但係其實中間經歷咗好多時間，係好多唔同嘅小國。同埋戰國七雄咧，都係只係七個大國，其實啲小國仲喺度嘅，仲係喺當中夾縫生存。你知唔知即係戰國裏面最後一個亡國嘅國家係邊個？嗰陣有背過。仲有一個亡國國家，我想答秦國。I.Q. 題唔係喎，秦國都唔係，係魏國，係秦滅咗之後，魏國先至滅亡嘅。所以去到秦二世嘅時候，最後先至廢呢個魏。所以其實秦係冇成功，所謂冇成功一統晒天下嘅。你可以咁理解嘅，其實，因為對佢哋嚟講，就係你保留一啲嘅即係侯爵嘅名喺度係冇問題噶嘛。所以即係佢哋有一啲嘅國家咧，其實佢哋喺所謂秦統一六國呢個樣嘢咧，其實佢保留喺度嘅。因為我諗嘅就係其實個
個土地面積咁大啦。你話我哋而家成個時代咁樣睇就嗰個 period of time 都成日有戰爭發生。係啊。咁但係其實對於嗰度嘅人嚟講，其實我係有機會成世人都冇經歷過戰爭嘅，反而都有機會嘅，即係尤其是你內陸一啲或者係即係唔係一啲即係戰爭嘅要城嘅話。咁特別以前啲人冇咁長命㗎嘛。係。即係係咪落地獄啊？即係我幾廿年嘅人生冇經歷過戰爭，我覺得呢樣嘢係合理嘅，即係我係其中一個國家嘅話。都係嘅，不過戰國晚期點解話即係戰爭會容易牽涉到咁多人咧？係因為即係打一場戰爭其實有好多後勤嘅需要嘅，所以變咗你可能你運貨啊，或者你可能種嘢啊，或者你點樣，其實你都會牽涉喺嗰個戰爭當中。即係就算我種嘢，我都要係咁交軍糧咁樣。係啦係啦，而且以前嘅打仗嚟春秋或者春秋早期咧，或者係到戰國早期都好啦，其實都係以貴族戰爭為主嘅，所以其實你唔係貴族，你根本冇資格打仗，你想去打都冇得打。咁去到後來去到秦嘅時候咧，例如我哋睇啲兵馬俑嗰啲咧，你會見到咧，其實如果兵馬俑咧上翻色咧，因為佢有啲地方係有顏色嘅，其實嗰啲秦兵咧，大家着嘅顏色衫係唔同嘅，其實彩色咋，因為咧你係要自備衫嘅，你冇軍服嘅其實，所以就係啲平民百姓你要招晒佢嚟打仗，所以就變咗咧就係波衫都冇，你波衫都冇嘅，因為佢最多係俾支武器你咁樣，咁但係你要自己帶衫嘅咁樣，甚至乎咧你可能其實以前古羅馬嗰啲都係嘅，就係你有錢啲咪整啲勁啲嘅武器啊，勁啲嘅裝甲啊，咁你可以生存率高啲啊咁樣，所以變咗其實即係平民百姓要牽涉落去打仗呢樣嘢咧，戰國晚期係即係比較多見嘅。係咯，所以我就喺度，因為喺度諗，其實我喺我嘅理解入邊，其實我係冇諗過嗰陣時嘅人，即係咁講，即係小心啲講啊，唔排除有人想嘅。咁但係我都好認同你所謂嘅我哋年年咁樣分開係咁打仗咧，就好即係點講好阻住大家嘅發展啊，跟住勞民傷財啊，不如你打一統啦咁樣，因為即係本身都係咁樣分封出去，咁但係其實我覺得佢哋本身之間係唔覺得自己係一家人嘅。冇錯，因為呢個好緊要就係我哋今日講佢統一咗六國，統一咗天下啦。咁隔離嗰啲咧，百越啊，佢哋啲匈奴啊嗰啲又唔統埋，嗰啲又唔使統，咁天下佢哋唔包嘅咁樣。因為其實喺春秋戰國嘅時候咧，其實嗰種即係中原同埋外族嘅界線係非常之模糊嘅。例如楚國好長期被視為蠻夷啦，咁後來就成為咗中原嘅一份子啦。跟住秦國又係啦，佢本身係中原嘅，但係俾人趕咗去西邊之後又變咗蠻夷啦咁樣。所以其實即係我哋今日係用一個好後設嘅角度去諗，就係秦國打咗6個國家啦，咁所以咧佢就一統咗天下。咁呢個其實都係歸一啦，其實未歸一嘅，仲有好多零零星星嘅，或者甚至乎你話外面仲有好多嘅國家咧，其實都唔歸順於呢個嘅秦國嘅。係。咁呢個可能就係你即係隔咗咁多年之後，你嗰陣時睇係幾大啊？應該係 Form 2睇，救命！Form 2睇呢啲嘢嘅。因為 Form 2嗰陣時係我點解開始會睇，就係因為開始對即係春秋戰國嘅嘢有興趣咯。金庸就睇咗10幾20萬次啦，咁就揾啲其他嘢睇下啦。發掘下其他。冇錯。咁你事隔咗都一段時間，即係 Form 2都10幾年嘅時間睇，可能呢啲位就會覺得有啲唔舒服啦。咁我記得你同我講話，即係叫我都一齊睇埋原著嘅時候咧，你都有戴定啲頭盔嘅，即係你都有同我講話有啲位咧，我應該覺得係唔舒服嘅。因為始終佢即係呢本小説咧，佢係我諗都係寫俾男性觀眾為主，所以佢即係項少龍有好多嘅女子埋身啦，投懷送抱啦咁樣，到處留精。咁但係點解佢咁吸引咧？就係佢個講法咧，就係佢有一啲即係21世紀嘅男女平等啲啊，或者佢又溫柔啲啊，即係比起嗰個時代嘅人咁樣或者咧佢會即係愛惜嗰啲女子啊咁樣。咁所以即係我用今日嘅視角去睇嘅時候咧，佢唔係好政治正確嘅。咁但係我會覺得佢亦都冇寫到好過分嘅，即係你話而家咧，其實中國咧有好多呢一種潮流嘅，即係嗰啲網絡小説咧就係即係佢係啲主角係無敵㗎啦，我最憎睇呢啲嘢㗎。咁跟住咧就係後宮啦，好多女子埋身啦咁樣，咁甚至乎亦都寫到好唔合理嘅，即係好犀利嘅咁樣。咁但係項少龍喺嗰個小説當中咧，其實佢都 keep 住有危機，keep 住要面對唔同嘅問題。咁我覺得呢一個都係佢處理得好嘅。係咁幫佢兜翻。兜先。咁我同你講話，即係我睇頭10零頁已經覺得唔舒服嘅嗰啲位，就因為即係我就同你講唔關項少龍呢個角色事，而係個作者嘅。係個作者，就因為佢好多時寫親女角咧，即使嗰個女角只係喺本小説入邊只係出現過
行嘅一個女研究員啦，即係純粹係只不過係將項少龍接入去個 lab 度，係咁就話係一男一女嘅研究員去迎接項少龍啦。然之後咁個男嘅就係純粹一個男嘅研究員啦，跟住就有對白噶啦。而個女嘅研究員咧，咁就係有一句描述就係話佢外表平庸啦，即係年紀唔知即係好似老姑婆咁樣之類啦，中年嘅外表平庸嘅女研究員咁嘛。咁跟住佢就冇撞噶啦。跟住我心諗，喂大佬你特登寫一個女研究員出嚟，你仲要加句咁嘅 comment 去 judge 佢嘅外表，然之後佢冇 function 嘅喎喺個故事入邊，即係勁嬲啊！睇到呢啲，即係你話嗰啲後宮啊，好多人埋身，即係你叫我你想象下佢咁高啊，佢咁靚仔，韓星嚟嘅，係啊，跟住我即刻諗 OK。係 Seventeen 嘅面雕，咁嘅話你咁多女埋身都合理嘅呢件事，所以多女埋身呢樣嘢都未必令到我覺得係唔舒服嘅。咁但係嗰個作者嘅描述，即係佢點樣，佢當佢嘅故事出現女角嘅時候，佢究竟係描述個女角嘅才能啊，定係外表咧？而點解你要特登加個咁嘅女研究員去俾你批評佢個外表，然之後佢就冇功用噶咯喎？咁呢啲位我就會覺得咁就覺得好唔舒服嘅位。其實呢個咧喺即係小説嘅後半部分咧，有一啲才女出現嘅時候咧，項少龍都有感嘆過，就係即係其實女子即係好有才華啊，好有能力嘅時候咧，大家都淨係注意到佢嘅外表，就冇見到佢嘅即係能力，所以史書咧就冇記載呢啲人啦咁樣。即係佢有嘗試咁樣去兜呢樣嘢。即係我都覺得可能係因為我哋即係長大咗啦，跟住我哋嘅可能見識會多咗，無論係性別啊，無論係即係對於國家嘅想像啊，或者對於即係我哋文化歸屬感啊嗰樣嘢，其實睇小説咧係好難 enjoy，因為你有太多嘢思考，你有太多嘢覺得睇唔順眼，呢個係好正常嘅，我覺得。譬如咁樣講起，我會覺得金庸公平啲咯，因為金庸對男角都會描述外表，即係外貌描寫呢樣嘢係不論係男女老幼佢都會做，即係歐陽鋒咁佢都會外貌描寫，即係佢唔會淨係講靚女，或者佢唔會淨係講啲女幾咁醜樣咁樣噶嘛。咁呢樣嘢我咪覺得公平啲。都係嘅，即係至於黃易，我諗就係嗰個受眾上面佢面對緊嘅就係即係男性受眾啦。佢本身諗住去即係寫嘅時候已經有好明顯有呢個目的，而《尋秦記》已經算係即係比較 soft 啲嘅啦。佢有其他嘅小説係更加即係嚴重嘅呢個問題。咁但係金庸嘅就面向大眾啦，喺報紙度刊登啦，咁所以即係可能有啲唔一樣，係。咁就再睇埋電視劇咧，你好似同我講有啲情節有啲情節冇啦。咁啊電視劇即我暫時睇到第20集啦，即係一半度啦。咁都已經有即係一啲嘅即係強姦啊，輪姦都有啲恐怖嘅，其實係啊。跟住我就睇翻嗰啲畫面，我心其實細個好似有少少嚇親嘅，即係你覺得恐怖嘅真係，即係就係俾即係譬如其中一幕就係烏廷芳俾連津呃咗啦，跟住就落藥，然之後就俾阿老外去強姦佢啦，跟住我就心真係好驚啊！一個咁親近嘅大哥，啱啱喺度同佢出生入死啊！佢仲上一秒喺度同你講好愛你啊，想同你一齊遠走他鄉啊，依樣嗰樣，跟住夜晚就毒咗我，然之後就俾人強姦，即係呢啲係勁恐怖嘅咋。好恐怖啊！我諗呢啲可能係真係 TVB 風格啦，即係成日都會加啲呢啲嘢落去，但係其實小説係冇。特別係嗰個年代，我哋細個嘅年代，TVB 劇好多呢啲。因為我唔知可能就係呢啲位係一啲刺激得嚟，跟住但係嗰啲壞人可能最終就會即係有惡果嘅，咁佢就唔會俾人投訴佢係太過色情，教壞細路，但係啲人又得到刺激咁樣，即係我估可能係電視劇嘅編劇有呢個考慮，但反而小説係少好多呢啲嘅內容。咁同埋可能因為我哋即係80-90年代嘅香港電影其實好大膽噶嘛，即係3級片啊嗰啲其實都，所以可能對於嗰個年代嘅編劇嚟講，佢哋應該都係好小兒科嘅嘢。係咯。咁都係影住阿宣萱尖叫啊咁嘅咁。同埋我哋而家就 keep 住追啫，咁但係你以前其實你係就係 end 喺嗰個位，大家就想佢點樣咧咁樣，即係喺嗰啲引人去繼續睇落去追看性方面，我諗佢都係有呢啲考量。咁我哋一輪嘴咁樣咧，講到而家都已經講咗1集嘅時間啦。咁但係你好似仲有好多嘢未講。
冇錯啊！我仲有好多嘢未講，即係我陣之後咧都會開多2個 talk 去講。係我哋順便宣傳下都好啊。雖然唔知有冇人知，即係我哋呢一邊喺英國咧都有間相熟嘅餐廳啦，咁可能都會即係借佢哋嘅場地搞一個實體嘅講座啊嘛，即係等即係食住呢條水，你明唔明啊？即係咁啱呢套電影上畫。其實我係應該宣傳下自己嘅嘢嘅。咁就即係大家又攞翻啲童年回憶又好，或者青春回憶又好，乜都好啦。咁嚟睇翻呢一套嘢，咁咁啱嗰個時代又係開正你嗰飯，係開正嘅。係啦，咁所以我就覺得，我就同你講話，不如你開翻個 talk 去講下一啲，即係原來黃譯本小説有好多嘢唔係亂咁講嘅喎，或者電視劇裏面係，我就係覺得嗰啲以前喺書本上面好死嘅人名啊，即係李斯啊、韓非啊咁樣，冇愛啊，咁有翻個人樣出嚟嘅時候咧，咁你就會覺得原來成件事近好多，咁甚至乎可能有一啲嘅觀眾係未必 relate 到佢哋嘅，原來呢個就係嗰個話，就係李斯，呢個就係寫韓非子嗰個韓非咁樣。係啦，咁所以我就建議你去整翻個 talk 去講下呢啲即係戰國時期嘅 fun fact 啊，等大家可以即係睇劇睇電影之餘可以了解多啲歷史啦。咁另外你自己都會 online 搞個 talk 啊嘛？冇錯，係啊，我都有一個即係俾我以前即係上過 online course 嘅啲舊生，咁同佢哋講，其實大家有冇興趣咧？咁不如整個讀書會咁樣一齊嚟傾下呢個《尋秦記》啦咁樣。如果大家聽到跟住有興趣嘅話，你都可以 inbox 我，我都可以俾條 link 大家入嚟一齊傾下。係啊，咁我估2個 talk 再加埋留多一集俾你講啦，可能。好啊，我仲有好重要嘅一樣嘢未講啊，就係即係喺呢個《尋秦記》咧，我諗無論呢個電視劇又好，小説又好咧，其實墨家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角色嚟。巨子陵。冇錯，在下就係研究墨家嘅，所以其實可以講下，即係我以前睇 Form 2嘅時候，墨家當然都唔識啦，但係咁我而家過咗呢段時間咁長啦，跟住我都叫做寫咗篇墨子嘅博士論文，墨子嘅嘢都睇咗唔少，咁翻去睇嘅時候咧，成件事又好唔一樣，即係我見到網上面好多人討論《尋秦記》點啊，入場之前要睇乜乜咁啊，但係我知道有啲乜嘢係一定我自己講係冇乜人講過咧，墨家應該係啦。OK，留翻先。咁我哋做咗預告咯，一定要錄呢集。OK，好。咁我哋今晚嚟到先啦。好啊。Good night。